3月14慶祝情人節就梗係要抽卡啦，唔喺呢度抽，係呢度。我今次咧喺 TCG Japan 抽嘅呢兩個卡池抽 PSA 10嘅鑑定卡，好處係咩啊？抽完唔使再鑑定咁麻煩。Let's go！ 首先同大家抽呢個5萬 point 嘅池，呢一張 Zoro 咧想要㗎啦，呢張烏索普都想要。喂，嚟啦！第一抽5萬 point，Let's go！ OK， 呢個咧就係9蚊嘅 Zoro 2畫，我唔係要9蚊 Zoro， 我哋再嚟第二抽5萬 point。OK， 兩張都係9蚊嘅 Zoro， 明白晒。5萬 point 嗰次，我已經為大家掃除咗障礙啦，大家加油！理性抽卡，開心抽卡，5萬 point 抽完，接住嚟抽3萬 point。3萬 point 嘅頭像咧就係呢個卡爾嘅 PSA 10分啦，想要路飛金籤，想要抽。Yes，OK， 南美水墨畫嘅 PSA 10 good 嘅，抽完之後咧就係要送貨時間，呢度點算翻晒3件咧就會按出貨，出貨需要用嘅點數咧係1500點嘅。好啦，咁我哋等收呢一個成品啦。話咁快3張卡就翻咗嚟啦，而家即刻開箱。嘿，呢兩張嘅9蚊 Zoro 卡放都靚仔嘅 ，TCG Japan 都仲會有其他唔同 size 嘅 pool 咧俾大家去抽嘅。除咗 One Piece 之外咧，仲有 Pokemon 嘅，咁大家記得抽卡之餘，理性抽卡，白色情人節快樂 ，share 俾你男朋友或者女朋友睇，一齊抽卡，分享快樂。